子立哥哥同子俊細佬喺度整個紙巾山花插花喎，送俾嫲嫲喎。好啦，開始啦。係啦，首先將佢打圈，係啦，畫啲顏色落張廚房紙嗰度。係啦，細佬有冇做到？畫啲顏色落個廚房紙度啊！係啦，跟哥哥一樣打圈啦。得啦，哥哥你自己做自己啦，細佬自己做自己，係啦，係啦，細佬就打圈啦。係喎，將個廚房紙油咗顏色佢啊。係啦，細佬都係上晒顏色啦，我哋就做下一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上色噴水啦。哇！細佬都畫得唔錯，哥哥都係，係啦，哥哥將佢噴濕佢，係喎，做得好好，係啦，化開佢。喂，細佬唔食得㗎，傻豬。係啦，噴落張紙度，係啦，哥哥 OK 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噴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聽日先再做啦，因為要等佢乾嘅。